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斯迪格廉啊，幾多歲啊？ 33歲啊，結咗婚未啊？結錯啦，有冇小朋友啊？冇，冇小朋友，遲啲先生 BB 係咪啊？係想搵錢先，你想唔想生 BB 啊？冇啊，唔想。好，劉麗，等陣先啊，姐姐，我想問你之前喺邊度做嘢啊？第一個老闆喺香港，係高輪升，九龍城。係九龍城照顧乜嘢啊？清潔屋企，清潔屋企有太太，有兩個哥哥，哥哥幾多一個妹妹，歲啊？應該提前30同埋34吧，33應該，好，有先生即係兩個先生同埋太太啦，係咪？佢個仔。係好，咁跟住呢個要幫手就係清潔屋企，然後煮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咁呢個你識煮乜嘢啊？你煮咩餸俾太太食啊？煮炒飯、炒麵、煲湯、炒菜、整菜單都㗎，哦，咁都好，咁你都好叻喎，你自己去買餸係咪啊？係係啊，咁煲湯咧，煲湯識乜嘢啊？煲湯同咩啊？煲湯呢個煲湯你識煲咩湯啊？雲湯係同埋雞湯、雞湯，豬肉咧？豬肉識唔識煲啊，姐姐？我同太太煮咯。你同太太一齊煮，係啊，但係你唔食豬肉可以煮豬肉係咪啊？嗯，你唔食豬肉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但係你可以煮。我可以煮。好，好，咁你第二個老闆做啲乜嘢啊？唔知喎，而家呢個老闆做咩？而家呢個老闆啊，而家我老闆係照顧小朋友，照個小朋友喺邊度啊？而家老闆喺係 邊度啊？ Stanley，係 Stanley，喺 Stanley。係哦，咁呢個小朋友幾多歲啊5歲同埋9歲， ？5歲同9歲。你幾時開始做呢個老闆啊？2年未啊？未未2兩年，年。好，你幾時完約啊？ 9月， 9月。嗯，好，9月完約。你呢個老闆得一個姐姐係咪啊？照顧2個小朋友係咪？係啊，好，你要做啲乜嘢啊？呢個就照顧5歲9歲，你幾點起身啊，姐姐起身4點半， ？4點半。4點半？係啊4點半準備小朋友帶返去學校啊， 4點半起身，跟住你就煮飯，煮 lunch 係咪啊？即係嗰個 係啊俾 lunch 小朋友， box 俾小朋友。係啊係 lunch box 有俾佢帶返學係咪啊？啊係啊，你煮啲乜嘢啊？朝頭早咁早？有雞翼、全雞翼、白飯，全部都去新鮮啊！全部都要新鮮。佢哋新鮮係啊！咁你早餐咧？早餐煮乜嘢啊？早餐食麵包，早餐食麵包，即係係冇。啊，你煮完個 lunch box 俾佢煮麵包，你使唔使送佢返學啊？嗯，先生同埋太太先生太太送，跟住你就喺屋企做啲乜嘢啊？送小朋友啊，唔使呢個送小朋友喺學校咁樣。好啊。咁你放學咧，你使唔使接佢返嚟啊？係接放學。我接放學，你要搭乜嘢車接佢放學啊？小巴？搭小巴同埋搭地鐵，搭小巴去邊度啊？學校？喺 Quarry Bay 嗰度。Quarry Bay，即係你要搭個 mini bus 落嚟 Causeway Bay，跟住再搭地鐵係咪啊？係啊，好，好。咁姐姐夜晚咧，你使唔使去自己去買餸㗎？唔係，先生買餸。先生買餸，但係你就煮飯。嗯，好啊，好啊。你驚唔驚狗啊，姐姐？驚狗？如果細啲都唔夠，唔細啲驚。OK 係咪啊？好係，，OK。貓唔驚係咪啊？